分開咗之後，麥兜冇再搭地鐵啦。佢話地鐵太逼，太容易撞到啲回憶喎。但係有一日落雨，冇辦法，佢終於踏入車廂入邊。車門一關，佢一眼就望到對面位有個女仔，個髮型勁似乜乜。佢心跳即刻快咗半拍，但係唔敢望真啊，只係垂低頭望住自己對鞋。到站啦，個女仔落車，佢喺麥兜面前經過，風一吹，個髮夾跌咗落地下。麥兜猶豫咗一下，但係個車門已經閂咗啦。佢終於執起個髮夾，無聲無息咁擺咗入個褲袋入邊。之後幾晚，佢都拎個髮夾出嚟放喺台面。朋友嚟睇波就問佢啦：喂，你咁樣會唔會好辛苦咩？麥兜就答啦：有時啦，我唔係想記住佢啊，我只係想記得唔好再跌返落去咋，已經係一種好溫柔嘅境界啦。